初頭都冇醒起㗎，照倒落嗰個咖啡啫喱度食，食下開始覺得唔對路。點解呢個朱古力酥唔係牛角咁嘅樣嘅？搣開佢，聽到啲聲係好酥脆嘅。焦糖布甸應該算係佢嘅 signature 甜品。究竟碟嗰度一笪笪嗰啲紋係咩嚟嘅呢？呢個三文治嘅賣相係好靚嘅，夠多士咧係可以做到外脆內軟㗎。而杯咖啡嘅杯同樣都係好有歷史痕跡㗎，有好多菇，牛肉嘅份量就啱啱好。最中意係佢個壽喜燒汁，而朱古力嘅拉花係靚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生活 DNA， 我哋係 Echo 同 Dio。近排有個屋村好紅喎，日落下的彩虹，睇套戲係好多人嘅集體回憶。今日我哋都帶大家去一個屋村，叫做安定村。屯門樓一定識㗎啦。安定村喺1977年動工，1980年正式入伙。今日呢條片除咗係因為我同 Dio 想揾食之外，都順便俾一啲搬咗出去嘅安定村朋友，可以用幾分鐘時間睇下究竟間安定村變成點。安定村好多大廈嘅外牆咧都已經翻新咗，顏色好繽紛，感覺好新淨。商場以前就咁叫安定商場，依家咧叫愛定商場，因為隔離就係友愛村啊，有愛加安定，所以就叫愛定商場。拍過幾條片同大家去愛定商場揾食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嘅係一間 cafe， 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之前介紹另一間 cafe 隔離，喺好多唔同介紹 cafe 嘅 group 都有聽過呢個名，不過一路都唔知佢喺邊，因為佢個位置真係好隱蔽㗎，工業風嘅外牆，行到好入先見到佢個名 Echo Cafe Bar。佢同我哋啱啱介紹完嘅大埔冰室好似，總店都喺元朗，跟住開到嚟屯門。慕名而嚟係因為佢話佢自己攞好多獎㗎。cafe 主推虹吸咖啡，好多鍾意咖啡嘅人可能都想睇住咖啡師點樣慢慢用手沖呢杯咖啡。我哋唔係咖啡嘅 fans 啊，淨係諗住食少少嘢，嘆杯咖啡，享受一個悠遊嘅下午。入到去之後有幾樣嘢都 surprise 到我哋嘅。cafe 嘅外面裝修好靚，工業風。入到去呢，感覺就似一間幾乾淨、高級少少嘅茶餐廳。燈光係暗暗地㗎。好快侍應擺低咗兩杯水啊！不過唔知點解嗰兩隻杯呢，好似好有歷史痕跡喎。我哋睇返網上嘅資料，跟 cafe 開咗2年多啲，唔通佢兩隻水杯係要配合返佢嘅工業風？餐牌係好簡約嘅，除咗咖啡之外，都有其他唔係咖啡嘅嘢飲。輕食選擇冇我哋去 cafe 最鍾意嘅 all day breakfast。跟住另一樣 surprise 我哋嘅就係杯凍嘢飲啊！我叫咗杯 mocha， 因為我去咗 toilet，Dio 幫我叫㗎。佢話叫嘅時候咧，侍應問我哋要咩味，因為我哋對咖啡冇乜研究，所以就揀咗侍應同我哋介紹嘅梅味。但係個重點唔係杯咖啡味道，而係成杯咖啡嘅 presentation。大家就咁望張相，似唔似普通茶餐廳啊？侍應擺低咗杯咖啡，擺低咗支飲管，服務好冇溫度嘅。而杯咖啡嘅杯同樣都係好有歷史痕跡㗎。有試過呢間 cafe 嘅朋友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呢個係咪佢刻意做到啲杯咁有歷史痕跡嘅呢？Dio 唔飲咖啡，所以揀咗杯熱朱古力。熱朱古力嘅拉花係靚嘅，不過如果佢熱飲加隻碟，感覺又會舒服啲。
我最中意食麵包啊，所以揀咗個朱古力酥。嚟到之後諗咗一陣，咦？頭先佢唔係喺牛角包下面有個朱古力酥嘅咩？點解呢個朱古力酥唔係牛角咁嘅樣嘅？外貌都唔重要啦，搣開佢，聽到啲聲係好酥脆嘅，不過入邊嘅朱古力係得少少嘅啫。呢個朱古力酥25蚊，咬落去嘅感覺係幾油膩嘅，食兩啖感覺係成口油咁樣，呢個唔推薦。另外我仲揀咗個吞拿魚沙律三文治，有得配埋沙律菜。呢個三文治嘅賣相係好靚嘅，搣開佢入邊好足料，個多士呢係可以做到外脆內軟㗎。呢個好味，因為除咗吞拿魚之外，佢仲有炒過嘅洋葱，食落多個口感，多種層次。跟住就到 Dio 嗌咗嘅飯，壽喜燒牛肉飯，份量唔算好大份，有好多菇，牛肉嘅份量就啱啱好。呢個 Dio 話係好食嘅，最中意係佢個壽喜燒汁，唔會太多浸濕晒個飯，啱啱好熱熱地撈埋落個飯度，層次分明，勁 yummy。所以雖然我哋食下午茶，但係 Dio 咧都成個飯食晒啊！佢成日都係咧食晒個飯先慢慢食啲餸㗎。食完飽肚嘢，梗係要叫返個甜品啦。佢有10幾款自家甜品，不過咁巧咧，我哋想食嗰啲都係冇貨㗎。最後我同 Dio 揀咗焦糖布甸同埋咖啡啫喱。焦糖布甸應該算係佢嘅 signature 甜品，佢嘅擺盤係好靚㗎。我同 Dio 一致嘅食評咧都係呢個布甸好滑，好香蛋味，而佢嘅焦糖咧係 Dio 中意嘅味嚟嘅，因為平時 Dio 覺得焦糖會苦咗啲，呢度嘅味道就啱啱好，對 Dio 嚟講唔會太苦，亦都唔會太甜，而我好中意食甜咧，都覺得夠味。一路食一路喺度撩隻碟咧，究竟碟嗰度一笪笪嗰啲紋係咩嚟嘅咧？食到最後先知，原來係隻碟嘅花紋啊！呢個焦糖布甸35蚊，份量、味道、性價比超高，絕對係色香味俱全。去到個咖啡啫喱咧，就係我自己食晒，因為呢個係我兒時回憶啊！大家細個有冇食過旺旺嗰個咖啡凍啊？喺力食鋪咧一定有㗎。呢個係我嘅大愛，所以大個咗之後去啲咖啡咧都會揾咖啡啫喱。咁大家估下我對呢個咖啡啫喱係咩評價？餐牌嗰度咧寫咖啡啫喱係配忌廉，嚟到嘅時候佢俾咗杯白色嘢我，初頭都冇醒起㗎，照倒落嗰個咖啡啫喱度食。食食下開始覺得唔對路，個咖啡啫喱好似冇乜咖啡味，而白色嗰啲咧，我唔識形容佢係咩啊。咖啡咧，諗下就問下侍應啦。佢嘅解釋係做呢個啫喱嘅咖啡轉咗，佢哋覺得配忌廉冇咁夾，所以就轉咗牛奶。講咗一輪之後，侍應覺得我唔係好滿意，所以就話幫我取消張單退錢。但係我真係好想食咖啡啫喱啊，所以佢諗咗一陣就話俾翻個忌廉我。等佢拎忌廉俾我嗰陣時咧，我就直接飲個牛奶。Sorry 啊，完全飲唔到牛奶味。後尾跟佢嘅建議，倒翻啲牛奶出嚟，加咗個好 rich 嘅忌廉落去，成件事即刻唔同晒。呢個忌廉配落嗰個咖啡啫喱度，完全帶出咗咖啡個香味，勾起晒我兒時嘅回憶啊！個忌廉好滑，每一啖啫喱都要配多多嘅忌廉，連平時唔飲咖啡嘅 Dio咧，都俾我氹咗佢食咗一啖。
佢都覺得個忌廉好 rich， 包住個啫喱嚟食，對佢嚟講係好新奇刺激㗎，可以用 interesting 嚟形容啊。總括今日喺間 cafe 揾食嘅體驗，應該3粒星都俾唔到啊。首先位置本來應該係好易去㗎，但係因為佢個門面裝修變得難揾咗。仲要佢個大門呢係自動門，但係幾唔 sensitive 㗎，要行到差唔多個鼻撞到道門呢，佢先至會自動打開。職員嘅態度唔特別親切嘅，通常唔係大型連鎖嘅 cafe 呢，啲職員都會係好 nice， 會同你傾偈，好有笑容，好熱情，但喺度嘅侍應就唔係我哋預期咁嘅。食物質素以呢個價錢嚟講呢，性價比係幾低㗎。朱古力酥又唔係牛角咁嘅樣，咖啡啫喱又唔係配忌廉，仲要最 funny 嘅呢係嗰日有 BB 喺咖啡入邊啊。可能 BB 唔中意飲咖啡，所以都喊咗幾次。入到去呢間咖啡嘅感覺係比較嘈啲㗎，入邊嘅聲浪同埋佢嘅水杯，仲有杯 mocha 嘅杯，都好似茶餐廳咁。最後埋單食咗339蚊，帶住期待嘅心情嚟試食，最終係失望而回家。呢個價錢亦都一定唔會有下次。可能因為我哋渣唔識欣賞佢嘅咖啡。大家有冇試過呢間屯門嘅 Acro 啊？或者有冇試過喺元朗嘅總店？不如又一齊分享下你嘅食評啊！我哋都好中意去 cafe 食嘢，你哋又會唔會有啲咩推介？留言講下，等我哋下次拍片俾其他人睇啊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度先。雖然我哋都未睇蜘蛛俠，但係我哋都真係好需要 cream 喎。識得笑就一齊笑下啦！拜拜。